預備。嚟到最尷尬環節啦，你。係，你聽得㗎啦。好。預備，3、2、1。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姜濤。Happy birthday to you. Yeah！ 好啦，當然我哋咁多人人強馬壯，我哋一齊講一聲姜濤生日快樂，好冇？預備，3、2、1，姜濤生日快樂！唉，又老一歲，真係快啫。你26歲咋？26，好後生啊！00後嘅世界真係。係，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喺切蛋糕之前，俾啲時間你許個願先。哦。耶！你做乜偷偷笑？喺你許願嘅時候咧，我哋每個人都當然為你送上祝福，希望你嘅願望所有都會達成。好嚟。好，可以切蛋糕啦。呢個就係生日蛋糕啦。咁啊，我以為切呢個添喎。唔係啊，呢個我哋要留念㗎。OK，好，預備，3、2、1，祝你生日快樂，身體健康，最緊要事事順利。姜濤永遠支持你。好啊。幸福快樂。多謝。好，嗱，呢個時候咧，工作人員咧就會將個蛋糕推返去台中間，但係你留喺呢度，因為我哋有個超大 surprise 送俾你。咁好啦，姜濤麻煩咧放低部手機，因為你哋雙手要揸住另一樣嘢啦。頭先我哋靜雞雞彩排過嘅，咁可能阿姜咧其實就要望住個熒幕，我哋先知道發生咩事。我哋預備，準備好未？3，準備，3、2、1，舉起佢！哇，6000幾人砌嘅生日卡，喜唔喜歡？哇！呢個好勁喎，呢個真係好勁啊！下面嘅智人生日快樂！哇！冇錯，寫住生日快樂。亦都 OK， 我陣落雨可以遮一遮。唔會落雨㗎，每年我哋都。OK，多謝 get 到啊！攰啦，隻手放落嚟。好，但係咧，你會唔會想喺中間同呢個 puzzle 生日卡同埋我哋嘅航拍機影張大照？OK， 喂，咁麻煩佢多次，唔好意思。好，麻煩所有姜糖再舉多次，我哋先嚟斜斜地向住舞台方向嚟一張先啊！呢個邊個諗出嚟㗎？咁勁！梗係你最強嘅 FC 以及所有嘅姜糖，好舉起。好啦，然後我哋下一張咧就係多啲向個天嗰度打平放，耶！咁我哋咧亦都影多啲靚相啦，大會攝影。我哋航拍機喺高空嗰度影緊呢個畫面啊！喺我嘅頭頂就係個航拍機啦。OK， 差唔多，攰啦。好啦，多謝所有姜糖。放低。阿姜，你可以翻嚟個舞台中間啦。係咪好 surprise 咧？呢個係有啲勁嘅呢個真係。齊心協力。你一年比一年。一年要比一年多好多，即係。係啊，你知唔知好難諗㗎？係。不如下年你出下橋都。下年我。好，我哋咧除咗呢一份禮物之外，其實歌迷會亦都準備咗另一份禮物送俾你嘅，就係呢一支特別為你訂做嘅私家麥。OK， 我出道咁多年第一次有一支自己嘅麥，多謝你。太好。係啊，你要唔要試下咪？不過咧，點啊？有聲。係我以後永遠要用呢支咪㗎啦。我好中意呢個顏色，紅色幾好嘅。多謝大家，我會好好地即係自己都有一直去增進自己嘅好多可能關於歌唱方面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以後都會繼續
唱好啲歌，係我唔敢話我會試好多新嘅嘢，我覺得都係將最基礎嘅嘢做好啲俾大家睇。咁我會希望呢支咪可以陪住我唱好每一首歌。你覺得呢幾年間自己有冇咩成長可以分享一下？哦，嚟啦，心情環節啦嘛。心情環節，我想唔可以幫你拎住呢支先？